如果展能就業科嘅人容易揾嘢做，咁就唔需要有展能就業科啦。佢哋有啲咩人呢？例如好似有自閉症啦、智障啦、學習困難啦、專注力不足啦、過度活躍啦、聽覺或者視覺受損啦、肢體傷殘嘅人啦。仲有一啲人係比較難揾嘢做嘅，有咩人呢？仲有就係應該係呢批人啦。你睇下，每個月呢，政府仲會津貼1000蚊俾啲僱主添，咁你就知呢班人好難揾嘢做啦。有咩方法呢？可以令到呢佢又可以係中意喺屋企做又得，返公司做又得呢？即係簡稱啊 ，work at home 啊，點樣可以 work at home 呢？例如剪線頭，剪線頭80年代就興啫，2蚊一打褲啊嘛，剪線頭。咁而家呢？而家2026年咯喎，點樣 work at home 啊？而家多數用媒體㗎啦。清潔再循環再做，清潔循環再仲值得幾多錢啊？係啦，冇錯啦。你究竟清潔咗之後，再處理嗰啲回收物，你又值幾多錢一箱呢？你被清潔之前呢，就成罐咁嘅樣嘅。你如果拎去回收嘅話呢，一罐呢啲呢，就唔係多值錢嘅啫。5蚊先值100個，咁有啲咩方法拆件令你更加值錢呢？我嘅諗法就係咁樣拆件啦，整咗唔同嘅配件，跟住俾啲價目表，俾啲中小學、進修中心、藝術視藝科、家政科、工藝科，唔同嘅配件有唔同嘅價錢，呢個做參考嘅啫，俾你睇下先嚇。例如好似呢個咁拉環。咩為之拉環啊？拉環係點樣㗎？拉環就係咁嘅樣嘅咯，整咗出嚟。其中一個 design 係咁啦，拉環就係咁樣啦。一包一個，一包整一個呢啲，咁就可能3蚊一包啦。跟住之後呢啲又闊又有窄嘅蓋掩係咩嚟㗎？又闊又窄嘅蓋掩5蚊一包。咁係啊！你飲幾多罐可樂先至有個呢啲蓋掩啊？係咪先？你5蚊一包，罐可樂都5蚊啦。你5蚊包有咁多個喎，仲要揾人幫你搣出嚟做手工藝喎，仲要清潔喎，又要水費喎，仲有運輸費咧。5蚊一包好經濟㗎啦。嗱，跟住之後咧，買咗包蓋掩翻嚟做咩啊？可以做手鏈啊，或者做龍嘅嗰啲鱗片啊，鯉魚嘅鱗片啊，咁都得㗎嘛。你知啦，藝術呢家嘢好睇你嘅創造力㗎嘛，睇你個努力創造力同埋呢個幻想力㗎嘛。好啦，跟住罐底同埋呢個嘅鋁罐面嘅環10蚊包有2個，每樣一款有2個，咁又點樣樣嘅咧？整緊啲咩圖案出嚟嘅咧？好啦，嗰啲咧個底罐嗰個底嗰度係咁樣樣嘅，整個出嚟有2隻嘅。跟住呢啲拉環咧又係2隻嘅，5蚊一個嘅。咁可以整啲咩嘅product咧？嗱，呢個就係 sample 啦，整個掛飾出嚟啦。你睇後邊空心㗎，不過咧係一個可以掛喺度嘅掛飾又得，或者鎖匙扣都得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掛飾嚟嘅，係一條海豚嚟嘅喎，見唔見啊？你見唔見咧？你知唔知呢啲一粒粒嘅係咩咧？唔係寶石嚟㗎，佢一樣咧都係咧汽水罐整出嚟嘅，係咩 pass 咧？轉頭開估。嗱，就係呢啲啦，有唔同嘅顏色嘅，好多顏色彩嘅鋁珠片啊，5蚊一包。而呢個鋁片咧有大有細，有唔同 size 嘅，1蚊至個半一包。咁咧，佢哋整到啲咩出嚟咧？佢哋可以整到一啲馬賽克嘅圖案出嚟啦，書籤啦，呢個變咗做書籤啦。咁咧，咁就即係意思就係話，就業剪才能啦，同埋中高齡咧收咗翻去回收翻去咧，就清潔，跟住咧就整啲將啲就做成咧唔同嘅 pass， 跟住咧之後咧就拎去做 upcycling product， 就賣俾一啲嘅呢啲咁嘅人去收翻回報咯。當然啦，大家都唔知應該點開價，係咪？究竟你 work at home 一箱點收價錢好呢？
大家 brainstorming 一下，可唔可以呢？